誇張啊？平時你咪咁噶，唔係死老豆。大佬，嗰個係乜水嚟啊？好似話跟咗張過3日嘅啫。哇，3日咋？佢啲算感情豐富喎。走啦，大佬，大佬。太陽落咗山之後，古惑仔自然又會起身食早餐，嚟到求職廣場呢度打躉揾米路。老打本俾我開電影公司，你同我掛4大天王電話啦。喂，孖小強，喂，喂拍起啲嘢，喂勾到嘢撈未啊？我諗住自己做埋導演啊。鄭仔，玩嘢啊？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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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？好，夠膽唔好走啊！我即刻拖馬。拖春咩你？自己着緊草，買唔到路啊？咁多有馬馬你使嚟求職廣場？咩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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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叫我杯奶茶，諗下點走佬啊你？喂，有冇10皮啊？邊有10皮喂，真啫？係10皮唔使俾啊！屌，廿皮都冇，來睇下。有10皮啊！喂，你反大你10皮都唔要人。睇準啦，波記。 50皮啦，嚇？唔係啩？堅嘢嚟㗎，5條。你靜聽把聲啊，就知係流嘢啦。個殼係 K 金嘅，個肉係深圳嘅，呢啲咁嘅貨喺廟街買到斷晒貨啦。見過2隻啊！你個死鬼大佬個老婆啊，尋晚黑啊已經攞嚟當咗啦。係喎，睇真個 Swiss 字係少講個 S 嘅喎。叻啦，英文字母識啲 S 啦。冚家祥，你話真係睇唔出大嫂係啲咁嘅人嚟嘅。不如轉個大嫂咯，好啊。